Hello，大家好，朱春爐嗱，傳咗好耐啦。澳門博監局今日就終於宣布，澳娛綜合旗下嘅英皇宮殿娛樂場喺星期四晚嘅11:59起就會停止營運結業㗎啦。而銀河娛樂旗下嘅華都娛樂場就遲一日喺31號夜晚嘅11:59起就會停運。兩間賭場內嘅賭台同博彩機將會重新調配至所屬博企旗下其他賭場繼續運作嘅。至於兩個場共有182名僱員，英皇就有71名僱員，華都娛樂場就多啲有111名。英皇娛樂場可能應該又唔止71名僱員咁少嘅。可能佢喺9月底嘅時候關晒啲賭台之後已經提早安排咗啲員工嘅出路啦。澳娛綜合話，英皇宮殿娛樂場所有由澳娛綜合聘用嘅本地僱員將按營運需要妥善調派至公司其他娛樂場從事博彩相關嘅工作，而非公司聘用嘅本地僱員會獲邀申請集團內嘅相關空缺崗位，並且喺相同條件下獲優先聘用嘅。話佢哋亦會視乎情況提供所需支援。銀河娛樂亦話將按營運需要調派華都嘅本地團隊成員到旗下其他賭場或者非博彩範疇繼續做嘢，所有聘用條件維持不變嘅。同時提供一系列職業培訓，協助成員適應新工作環境。即係會唔會有部分員工可能就要轉職啦做新嘅工作都唔一定。博監局今日就發稿話兩間娛樂場正式停運嘅時候佢哋會派員到場實地監察整個停運嘅程序，確保順利啦。同埋有序妥善處理賭場帳房內嘅現金同籌碼，以及如果有未兌換嘅現金券籌碼兌換，以及博彩機累積獎金彩池未兌換嘅博彩機代金券等等呢啲事情，同埋同勞工局繼續保持密切聯繫，確保兩間博企履行承諾。總之妥善安置好呢兩間衛星場相關嘅員工啦。英皇同華都結業計埋最早結業嘅君怡同跟住嘅晉龍11間衛星場已經有4間結咗業，而家剩低7間嘅啫。不過好快2個月到其他嗰啲衛星場都要執埋㗎啦。其他未結業嗰啲可能同政府傾緊幾時正式停止營運啦。又或者有啲真係想盡做啦做到12月31號最好，想嚟一個完美嘅 ending。其實華都係銀娛旗下唯一一間衛星場，個規模相對好細啦結業應該就冇乜影響嘅。對公司嘅業務盈利或者員工佔嘅比例都好細所以影響就肯定就唔會大嘅。至於澳娛綜合旗下11間衛星場之中佢佔咗9間，雖然衛星場嘅收入貢獻佔集團嘅收入比例都唔算好高但係就會多過銀娛同埋新濠天地。佢9間衛星場結咗業之後嗰啲賭收嘅市佔率可唔可以全部吸翻晒去澳博旗下嗰啲賭場呢個都係未知之數嘅。其他博企喺新口岸區嘅娛樂場好可能就牛咁眼及實呢嚿瘦豬肉。雖然都係啲幾嚿水嘅雞仔注啦，但幫補下都係唔錯嘅。如果吸到嘅話，注意啲衛星場執晒，新口岸區可能比而家更加靜都唔一定啦。人流可能會少咗啦，啲賭客走咗，賭客啲消費力不嬲都高嘅，冇咗佢哋消費力肯定弱咗。嗰區嘅商戶唔知會唔會搬啲商戶可能閉翳嘅但係啲居民可能開心因為區內嘅人流冇咁多，亦冇咁雜佢哋可能覺得舒服啲啦。好，呢一集就睇到想支持我嘅訂閱，我哋下集見。